手上有150萬人民幣就可以攞低呢一個家族式嘅一個獨棟別墅啦。呢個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啊，喺珠海西區位置最好嘅一個地方嚟㗎。家族式嘅一個別墅啊，全部係獨棟嘅。最主要係佢係帶埋裝修嘅，包埋啲家私家電同埋私人電梯，全部都係現有嘅。即係你買咗之後咧，拉一個行李箱就可以入住。咁你依家嚟睇一睇佢呢一個獨棟別墅一個大概一個格局啦。呢度係佢一個前花園，前花園嘅話就有成50個方左右啦。呢度係我哋入門嘅位置，非常之大。呢個同門全部都係個交標嚟，你見到嘅全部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啦。我哋睇翻佢嘅格局啦，呢個係有450幾方，咁佢實用咧有700幾個方，730方左右，7300尺。咁佢一共嘅話上下有5層。負2、負1、1、2、3，一共有5層。呢個就係我哋前花園嘅位置，呢個係入會一個位置嚟嘅。我哋睇一睇佢1樓嘅位置咧，即係你哋入會一個地方，全部都係一個交標嚟嘅，即係豪華裝修，帶埋啲家私家電。呢個係我哋1樓嘅一個餐廳嘅位置啦，非常之 OK。呢個別墅係一個家族式嘅一個別墅，佢都係帶有一個獨立一個電梯咧，就係呢個位置可以落負2到3樓都可以，呢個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啦，非常之大，層高嘅話有5米，非常之闊落。咁下邊咧就係我哋負1層，實際嘅話係1樓嚟嘅，因為佢係抬高咗。負1層咧就係做咗一個茶室，入邊仲有空調嘅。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啦。嗱，呢度大概就係佢嘅一個環境，非常之好，空氣都係非常之好嘅。我哋依家落去負1層睇一睇，都係配備有私家電梯嘅。呢度咧係我哋負1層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，同埋我哋廚房嘅位置做得都係非常之大，仲有一個衛生間。呢度係一個樓梯嘅位置。喺負1層出去咧就我哋一個花園嘅位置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一個交標嚟㗎啦，唔係毛坯，唔使你去裝修啲嘢，入嚟就可以住㗎啦。嗱，呢啲茶室呢個棚全部係幫你做好晒㗎啦，仲有個空調。咁前後花園加埋起嚟嘅話，大概就係100個方左右啦。佢就做咗有4個房間。我哋休息區主要喺3樓嘅地方。我哋休息區喺2樓嘅地方，2樓有3間房，3樓係有一間套房，好大嘅套房。我哋直接去2樓睇一睇佢嘅一個休息區咧。呢度咧係我哋2樓嘅位置，2樓係做咗有3個休息嘅地方，即係3個套間啦。呢一間係最大嘅3個套間，呢個第一間，呢度係第二間，都係套間嚟嘅，3間套間，呢個係第3間嘅套間，都仲有套間啲衣櫃，全部都整好晒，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啦。我哋再上3樓睇一睇，3樓係有個好大一個天台嘅位置，加埋一個書房，同埋一個好大一個主人房。呢度係3樓，帶咗一個好大一個天台嘅位置。咁仲有一個總統套房，係一個最大嘅一個套間嚟嘅，一個獨立嘅衣帽間。咁呢個係3樓最大一個套間嚟嘅，一共有5層，負1、負2、1、2、3呢個3層，一共加埋起嚟5層。主要係依家做緊特價，呢個係帶埋裝修同家私家電。我睇，但係你哋睇嘅呢個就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啦。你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嚟我哋現場嚟睇都 OK。即係現場嚟感受嘅話，會唔一樣，會覺得比較震撼啲。嗱，五洲家園呢個家族式嘅裝修別墅，今日嘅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有興趣嘅話 PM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